以我所知啦，今晚我哋可以搞到個晚宴咁成功咧嚇，我哋嘅舊生會好似出咗唔少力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哋由籌備嗰一刻到而家不斷付出，用咗私人嘅時間開咗幾十次會，買物資跟進物流，到佈置場地，真係出錢出力出精神㗎。哇！佢哋真係勞苦功高啊！咁我哋應該俾啲掌聲我哋舊生會好唔好啊？好啦，除咗掌聲鼓勵，有啲直接啲嘅方法去支持到我哋嘅舊生會咧？嗱，最直接嘅咧就梗係捐款俾舊生會啦。咁到時等舊生會有足夠嘅經費運作，多啲為大家提供服務。嗱，咁記住咯，咁有意義嘅事，大家一食完飯就好走出去外邊我哋嘅 reception 捐錢啊，知唔知啊？嗱，講咗咁耐咧，我哋係時候請啲嘉賓上嚟，等呢個宴會可以盡快開始。好啊，咁我哋開始請我哋嘅嘉賓上台就座。首先我哋請我哋嘅校長郭文亮校長。跟住係過去20多年喺本校傳播佛學不遺餘力嘅釋慧榮法師。請校長上台就座。係，跟住落嚟係我哋嘅副校長葉柏堅老師。再請助理校長張婉瑩老師。係，再嚟都係我哋嘅助理校長黃顯陽老師。跟住其中一位開校功臣李碧芬老師。再落嚟係我哋嘅家長教師會主席張家強先生。跟住最後咧就係舊生會主席劉燕平 Yuki 同埋幹事鄭偉基 Vicky。係，請咁多位就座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有個答謝嘅儀式嘅，請我哋嘅舊生會主席阿 Yuki 代表我哋舊生會送上一份紀念品俾校方。係，有請我哋嘅校方代表，當然係我哋嘅校長啦。校長請留步，請為我哋致辭啊！唞一啖氣先，各位家長，你一定要招呼家長先，因為有佢哋先有呢間學校，因為咧佢哋係3年 BB 出嚟咧係提供資源俾我哋。各位老師、各位學生、各位同學啦，咁咧我都知道大家唔係好想聽我講嘢啦，因為都好肚餓係咪？咁咧就不過少幾句都講得好啊！咁啊今晚大家出面就好凍，但係我哋呢度咧好溫暖，每個人嘅心咧自己咧係發出一啲熱出嚟咧，令到我哋呢個禮堂咧係充滿咗溫暖。30年啊，唔係好長嘅時間，但係對我嚟講咧好有意義啊！我知道咧，我哋學校咧係喺呢個1978年咧就開校嘅。咁其實開校咧就未有校舍嘅，我哋借呢個陳秀珍小學咧係上堂。咁第一屆啲同學咧就有喺陳秀珍小學咧讀書啦，喺度。咁啊，但係你哋記唔記得你哋幾時搬入嚟呢度啊？79年幾多月啊？1月。我印象，我同啲老師講咧，原來應該都係1月咧，就係你一搬入嚟嘅。係啦，有份就係洗地啊，有份掃垃圾啊，就係第一屆嘅同學。好，我哋多謝你哋啊！咁當然咧，學校咧30年咧係有好大嘅變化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呢
呢個變化咧，我哋咧係感受到咧係佢裏面嘅苦，裏面嘅樂，亦都有悲，亦都有喜係咪？咁我哋咧有呢30年裏面咧係充滿住挑戰，但係能夠喺今天裏面見到大家，我知道仲有好多同學想翻嚟，但係因為咧我哋嘅座位咧有限咧，佢翻唔到嚟，咁啊唔緊要嘅。我哋雖然咧今日咧係冇衛星轉播，但係咧我哋咧會咧將今晚嘅情況咧拍咗佢，咁咧我哋會喺網上啊，或者喺呢個其他地方咧，俾我哋嘅同學咧喺舊生係睇到。咁其實好有意思啊！30年來咧，今日好複雜嘅。我哋有啲老師咧係教嗰個同學啊，個同學咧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又有仔女，又翻嚟呢度讀書。又亦都有嚇，我唔知佢依家喺邊位置啊。咁亦都咧，我哋有一啲舊生，佢出去畢業之後咧，都翻嚟咧，裏面咧係教書。咁亦都有好幾位嘅我哋嘅老師係我哋舊生嘅。咁當然咧，亦都大家知道，我哋兩位現在喺度嘅開學嘅功臣啊，李標斌老師阿黃 Sir。李標斌老師咧就已經做咗阿嫲㗎啦，咁啊恭喜老師啊！咁你話咁就咗咁咧就咁原來咧做阿嫲都可以好年青嘅啦。咁咧就其實咧30年咧係過咗去啦，咁我哋咧期待我哋有30年，有40年。有45年，每一個字名字，我哋都響一啲嘅場合裏面咧同大家見面。我唔想阻大家太多時間，我知道今晚節目好豐富啊！多謝各位。再請我哋嘅舊生會代表啊 Yuki 作為送上一份紀念品俾我哋嘅家長教師會，作為答謝今次家長教師會喺今次晚宴上面嘅經費上嘅資助嘅。咁我哋有請家長教師會主席張家強先生接受紀念品。請張家強先生嚟到為我哋致辭啊！校長、法師、副校長，咁多位助理校長、舊生會主席，在座咁多位嘉賓，我冇校長咁多 fans 㗎啦，都希望聽到大家少掌聲喎。多謝晒大家。其實我就唔想阻大家咁多時間啦。就好高興啦！今日一個30週年咁特別嘅日子，亦都就參加到你哋舊生會嘅一個晚宴啦。咁我就簡單説講幾句説話算到啦。希望嚟緊嘅年頭仍然可以同大家見面，好唔好啊？多啲搞一啲活動，可以大家一齊參與下。變咗亦都係一個好值得紀念嘅時刻嚟嘅，呢個係好唔好啊？OK，多謝大家。